嗱，今日咧我哋睇呢個舜宇天會睇啲大少少嘅兩房單位。咁今日介紹呢一間咧就係 F 單位728尺嘅咁兩房，可以先望一望呢間小童房先嘅。咁呢間房咧佢做晒一個 lock 架床，咁亦都係有窗嘅。咁門口呢一度咧就會有一個開放式廚房啦。精妙之處就係呢個廚房位咧，我哋見到一樣有窗嘅。咁呢邊咧佢就做咗個吧台啦。咁你講緊一個700零尺嘅單位，佢仲可以做到個吧台之餘，我哋可以見到呢度有張4人嘅餐台。呢個單位靚在佢係望正水塘，咁我哋可以向前望望。咁如果樓層高啲咧，係非常之震撼嘅呢個景觀係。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呢個主人房嘅 size 先啦。咁主人房呢邊咧都可以望翻呢個全水塘景嘅，可以望翻佢呢個 size 啦。咁啊做到一個3面落床，絕對冇問題。到頂櫃都齊晒嘅。咁我哋講緊呢個單位咧，月供都係14000幾蚊啫，就可以買到間兩房望正水塘嘅。咁如果鏡頭前嘅你有興趣呢間兩房728尺，月供14000幾蚊嘅話，就 mark 低佢啦。呢間 F 單位。咁我哋望埋呢個廁所空間先。咁睇完 F 嘅話咧，我哋睇下一個單位啦。嗱，咁我哋睇睇呢個 I 單位啦，707尺。咁你先過嚟呢邊先，我閂翻個門。呢個單位非常之犀利，707尺做到3房。我哋先望一望後邊嘅空間先。呢個位咧係絕對有條件做一個獨立式嘅廚房嘅。咁入邊咧仲有個位置，我建議會做一個曬廊區。咁廁所個空間亦都可以望一望嘅。707尺有別於其他嘅兩房，就係呢個單位有條件做3房。先望呢個客廳嘅佈局同空間合唔合理先。咁我哋可以先睇睇啲房嘅空間先。咁呢度有間小童房啦，同樣一樣有窗嘅。有2間房係會有景觀，我哋先望呢一間主人大房。景觀咧就係向東。就望翻呢個水塘，咁高層啲啊當然再靚啲啦。咁我哋睇埋另一間房先。咁呢間房同樣都係個景觀嘅。鏡頭前嘅你對於3房預算有限，又想買到一個細少少嘅3房，就睇呢間啦。月供15000幾蚊就可以攞到呢間707尺嘅細3房，有樓層可以揀嘅。有興趣嘅話，我哋睇埋下一間。咁我哋前面睇有2個單位啦，咁我哋入嚟望一望呢邊先。我閂翻個門先啦。嗱，咁我哋呢度係一個大少少嘅3房嘅，咁可以望一望呢啲廚房、廁所空間先。咁呢一間咧就已經係舜宇天會，如果以兩房同細3房嚟講咧，最大㗎啦，784尺。咁呢個亦都係最後一間我會介紹嘅單位。咁先望啦，佢細3房得嚟，個廳係絕對夠大嘅空間係。咁我哋有一樣嘢就係好特別嘅，就係呢個儲物空間，到頂嘅櫃係非常之多。咁個廳睇電視嘅距離亦都係非常之大。咁我哋先睇睇啲房嘅空間先啦，先睇呢間細房。784尺做到3房，啲房嘅空間係可以接受嘅，同樣有窗。咁同啱啱一樣嘅，有2間房一樣有海景嘅。咁呢間房亦都係向東。咁我哋可以望埋啦。向東望海景。如果你冇呢個需要做3房嘅話，其實做2房嘅話，空間係更加啱 size 嘅。咁鏡頭前嘅你介紹咗呢3間，所有嘅月供都係講緊係14,000到15,000蚊嘅啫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呢3間可以 mark 低佢。嗱，啱啱先咧，我介紹嗰個728尺咧，我講高層嘅景觀更加靚嘅2房就係咁樣啦。你睇下幾震撼呢個景觀，呢個樓層係仲有㗎高層。咁我哋睇埋剩翻嗰2間先。嗱，啱啱講嗰個707尺做到一個細3房。你睇下，上到嚟呢個樓層向東，嗱，雖然對面遠方係會起樓啊，但係嗰度係 A 區，係非常之遠啦。
但係你可以望翻呢個房間啊、廳嘅空間咧，其實係未做間隔之前咧係非常之大。有條件咧，其實真係做個兩房仲好過。咁當然啦，你有需要嘅就按示範單位做3房。我哋睇埋個784尺先。嗱，上到嚟啦，784尺，啱啱最後嗰間 J 單位。你睇呢個向東嘅景觀，呢個一個比較大少少嘅3房就得，2房就得，空間絕對夠大。咁鏡頭前嘅你有興趣嘅，真係私信我啦。再見。